喂，大家好，我係鬼哥啊。近排咧有啲朋友仔就問我啊，佢話：喂啊，鬼哥，你嗰個金像獎第一輪投票投咗啲咩啊？咁樣見你之前都有講過下嘅喎，咁樣。咁喺呢度咧就想同大家報告翻咧，我今年係冇收到嗰張第一輪選民嘅投票表格嘅。我舊年係有收到啦，亦都成功投到票冇問題嘅。咁好可惜啦，今年我就冇收到。喺嗰個投票 deadline 之前嘅一個禮拜，同埋 deadline 之前嘅2日咧，我都分別有 email 過去金像獎問，咦係咪寄失咗啊？點解會收唔到咧？咁樣即係我都有話，唉死啦，好心急啊！仲有2日就截止啦，可唔可以盡快睇下咩事，等我可以參與，可以投到票啊？咁啊好可惜啦，對方都係完全冇覆過我嘅，所以好遺憾啦。今年嘅金像獎嘅第一輪選民投票，我係參與唔到嘅。咁至於點解會收唔到呢？咁我自己就完全冇頭緒啦。咁但係我估最主要可能係會唔會即係忙中有錯，可能寫個地址唔小心寄失咗啊？會唔會係地址寫啱啊？但係嗰個郵政局又記錯咗隔離屋？即係呢啲咁嘅意外呢，耐唔耐都會發生噶嘛。咁同埋金像獎選民呢，始終都有成2000位啦。所以你話忙中有錯，手民之誤。當中會唔會記漏1-2個啊？咁我都覺得機會都幾高啊！咁所以就好遺憾咯，今年就未能夠參與到今次嘅金像獎啦。即係如果金像獎你聽緊嘅話呢，我想表達嘅係真係唔緊要，冇問題嘅。我係完全100% 理解，即係始終咁大個盛會啦，咁多人咁多事要處理啦。咁有時記漏1份半份呢，我覺得係完全 understand 嘅。我想講唔使專登好急覆我封 email 嘅。我明白呢件事即係小意外，咁你哋可以慢慢先覆，唔急嘅。我知道你哋好辛苦收翻緊好多唔同選民嘅選票啦，處理咗嗰啲緊急事務先。咁另外就想同有睇我之前條片嘅朋友仔講聲 sorry 啦。我之前話我填嘅選項，我今年就冇辦法填到上去啦。咁喺呢條片呢，我就有2個希望嘅。第一咧就係各位睇緊呢條片嘅觀眾咧，就唔好走去鬧金像獎話，哇有冇搞錯啊？你係咪因為咁樣你又唔侵鬼哥玩就 DQ 咗鬼哥嗰啲？希望你哋就千祈唔好咁諗。始終我都仲未知點解，即係我都未有一個好清晰嘅答案肯定點解啦。咁同埋真係嘅人忙中有錯，手民之誤呢啲係好值得諒解嘅事嚟嘅。咁另外就係啦，咁啊希望下年嘅金像獎就唔好再咁唔好彩啦，即係發生咗一啲咁嘅小意外，令我未能夠參與，所以都冇辦法啦。希望下年可以繼續參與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啊喺呢度就同大家報告翻呢件事啦。要講嘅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